開心仔開心 share。如果喺街度見到 crush， 成功拎到佢 IG 嘅搵贏攻略，睇睇啲錯誤示範先啦。有冇試過一日7次啊？一日去7次廁所，你睇下醫生好喎。我個器官咧一踎低會掂地嘅。踎低隻腳梗係掂地㗎啦。喂話有冇興趣今晚求完？核突，報警！鹹濕嘢開個好撈。小姐，我哋血型真係好夾㗎，你俾你 IG 我啊！你又知我咩血型？你係我嘅理想型咯。好美情話令人好尷尬，正確嘅搭訕應該係要有設計。Watch this。小姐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啱啱影相咧，唔想影到你啊。製造意外性 ，surprise motherfucker。我使唔使 delete 咗佢？sorry， 你等我陣，你幫我拎先，我幫一幫鞋帶。叫佢為你完成一件容易嘅事，引導佢嘅潛意識對你之後嘅要求 say yes。唔該晒。你好啊，其實我係一個街頭攝影師嚟㗎，我覺得你幾上鏡，可唔可以幫你影兩張相？呢個 OK 啊，唔好喐。簡單有力嘅自介 ，present 你有嘅才華，盡快令佢產生愉快嘅感覺。我揀咗幫佢影一靚相。OK 啊，好好啊。真係㗎？係啊，你睇下。係喎。我 send 翻啲相俾你啊，我加你 IG 啊。由平等關係開始，唔好急，慢慢先入去中路。開心 share， 開心仔呢段開心 share，謝謝。